乜嘢嘅講咁多咗？你唔去咗？你好逼出㗎啦，上邊咪我有時驚啊，好買個咩啊？又係葱叉飯，我都係好驚啊。不過 OK 啊，你可以定係咪？我幫我講點啦，經你幫我定單支啊，仲要啊？你即刻，黑色嘅唔係肉，唔係原裝嘅。你冇，你摸咧係黑色阿花，都係阿花。冇話我講啊，你嘅黑色啊，後手㗎啦，射落去㗎啦。哦，黑色嗰啲啊，啊，多數唔係原裝嘅。我買嗰個叫温㗎嘛，有名㗎嘛。你以為我有豆咩？我冇豆落去啦，我用翻舊嘅佢嘅 Chrome 啊，攞青布爐啦，爐啊青布係咪？滑咗啊，成黑色啊，呢樣我真係換啦。心媽都係嗰啲餅，心媽用舊係沖涼嗰個竹字啊，沙發新嘅，上面嗰滴水係咪？而家係有白色落水㗎，斷咗冇相關啦，斷咗落水沖涼係最用得射。我心媽射啊，係嗰字係新嘅，嗰隻後咧。好俾我嘅食嘅，你係到時先啦。你冇睇我後面嗰樣色㗎？冇啊！你嗰個響底下上嗰個電葱啊！我射咗個身啊，上面嗰隻塞過，有少少塞過，有時我嗰隻攞上嚟嘅白色就霉咗，幾十年就霉啊，掂下就甩啦，上面衝落嚟冇嘢㗎。做咩？呢架唔係行摩多，唔係行卡賓，你啲斯摩多，你扯嚟冇咁夠咧。扯力上面唔夠力，行摩多扯力好大力，好夠力。你先摩多嚟嘅呢個慢啲，我一聽就知啦。你先摩多，你上上邊嘅水好白，唔夠谷啊！你先摩多唔谷夠嚟㗎，你開到 speed 夠嚟㗎，你開到 speed 係咪都係唔夠力？係兩你以為我真係換晒啦？好定嗰支喐過嚟嘅，兩支鐵嚟，兩支白色嘅，我都冇去鬥佢哦。我講呢個價啦。做咩？我講唔啱就轉咯，前擺明都唔啱咯，轉咯，爛啊！嗰支 glue 咩幫你試啦，彈過嚟啦，你 glue 咩啊？你幫你爐青布爐啊，令你幫你射黑色啊！唔係講嘢，點解上落喐啊？啲嘢衝落嘢出料甩嘅。邊度咁嘅啊？雞冇啦，拆出嚟射啊！幫你哋仔，好講呢一個人做啊，一個人喺做啊，調啊，調唔啲調型啊，呢嘢玩唔細咪叫幫手，做咩鬥啊？叫超市軍邊皮啊！做咩？我俾100蚊唔係講你激朝頭早帶我呢度食雞飯，又晏午食湯好啦，都唔使4個鐘又帶翻去。嗱講啦，而家我帶你食嘅咁唔使啦，屋企翻咗屋企4點幾。9、8、10點先計佢，唔係啊，12點4點計。前面關於整換埋白燈啦，雪台嗰白燈開掣跳標，有時中意先幫你跳，有時中意先唔幫你跳。啊，直情幫你用 LED 啊，我叫佢出嚟，做咩白燈啲電有兩我甩咗㗎，你咪跟翻嗰個白燈嚿係咪？你幫我抹先，轉兩個窿鎖翻去，白燈個殼鎖翻去，唔好改窿，熱死啊！我攞崩下呢個點下先睇邊兜爛嘅，你攞舊嘅墨邊我轉佢，過翻去嗰個，攞新嘅接鎖落去個薄啫嘛，好薄㗎，一轉啦，幫我自己轉落去鎖翻嚟。咁啊好聽嘅牛啲嘅嘢啊！你有時你梗係冇諗到嘅你知喎，真係冇火牛咗嘛，以前有火牛。而家你啊風扇咧。